at on air， 感動在大氣中。我的最愛全理電台。To air Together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To Air。Together。Merry Merry Christmas。Lonely Lonely Christmas。聖誕節係開心嘅，係好多男女朋友嘅，係好 sweet 嘅。其實聖誕節係好恐怖噶，好得嘅，好得人驚噶，係好 lonely 噶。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喂，自我介紹下先啦。嗱，我係 James，你可以叫我 Come On 嘅。 Hello，我係聖誕節特別版嘅 Gabby。Hello， 我係今集嘅電台主持 Iris。大家好，我係素素。就快聖誕節咯，大家有冇啲咩甜蜜嘅大計？甜蜜嘅大計就冇乜啦。聖誕節一定要係甜蜜嘅咩？你唔俾你女朋友飛咗你 First find a girlfriend。好 sad 啊！其實咩心態咧？揀喺節日度講分手，更加 hurt 你，佢肯定好憎你同你。可能有另一個，跟住想盡快同佢過節咁樣咧。即係可能24號日頭講分手，夜晚就同另一個。係啦係啦。喂，幾好喎！咁平安夜咪有個新人。哇！你兩個啊？喂，我知 Gabby 你冇 plan 嘅，不過可能好多人都想聖誕節分手，不過你俾啲橋佢哋啊，睇下可以點樣分手分得狠啲。嚇！分手要狠。我會建議佢哋直接拖一個衣着好性感嘅男女士喺佢哋隔離咯。其實冬天好難性感嘅，有冇第二個方法？拍絲咯。你唔好扮唔中意喎 ，James。我真係唔中意㗎。你幻想下 Gabby 着黑絲會點？你做咩幻想我啊？咁佢坐你坐我隔離啊嘛！唉，好慘啊！我覺得成件事。或者佢哋可以直接講分手咯。唔做直接就可以令到對方講分手，即係可能做好多嘢激對方。我知啊，約佢正日出嚟，點知遲大到成日。又或者而家 Christmas 咪興啲咩 free hug 啊、free kiss 咁嘅，咁咪專登去玩啲，即係玩嗰啲 free kiss 啊，係蘭桂坊捧住個牌咁樣。想玩啊！哇！激佢啦嘛。係，仲要 up 上嗰啲社交網站嗰度啦，全世界都睇晒。咦即刻分手。你激邊個啊？冇啊！再唔係可以20號開始潛水，潛到新年先問翻佢，咁咪好咯。咁咪唔使即係聖誕節啲咁重要嘅節日潛水喎。潛到赤口。即係個男仔唔講，個女仔都要同佢分手啦。咁咧，其實我都知道咧，有啲人聖誕節都會去求愛嘅喎。係咯，都幾浪漫啦，其實件事。唔知大家夢幻中嘅求愛方法係點咧？嗱，即係咁，我問大家個問題先。如果你有個異性朋友啦，咁就佢係中意你嘅，咁但係你唔知中唔中意佢啦。咁如果佢喺聖誕節嘅時候喺個草地度鋪滿晒啲蠟燭，然之後同你示愛，作為女仔嘅你會點睇呢？其實係感動嘅，但係就唔代表要接受啦。我覺得。我聽個心水聲音。我覺得沙灘會好啲咯，草地唔浪漫。真係㗎，但係如果你對佢冇感覺，你會唔會接受佢啊？冇感覺咁，梗係唔接受啦。感覺一定係正面，即係會好開心、好感動咯。但係未必一定會接受呢個男仔做男朋友。咦 ，James，你覺得點啊？點睇啊？一個男仔如果喺聖誕節呢啲時間特登約個女仔出嚟 plan 咁多嘢，咁梗係想即係成功噶啦。但係其實成件事都幾靚啦。點解即 feel 真係咁重要咩？冇諗過真係俾個機會人咩？咁但係如果唔中意你嘅，咁做咩要勉強喺埋一齊啫？咁你做得朋友都唔多唔少有啲好感噶啦。難成為密友，大概總帶着愛啊嘛。嘻嘻。同埋男仔咧就唔好成日誤會咧，女仔聖誕節同你出街就係對你有意思先。心碎啊！我啊心碎啊！哇，好傷心啊！唔好喊，唔好喊。係咩事？咁不如我哋可以都建議一啲有用嘅求愛方法。俾啲想表白嘅男仔女仔啊！咦，睇嚟 Gabby 你有嘢想分享下喎。我試表白得好多次喎。哇！我有表白，哇 ！Gabby 嚟個開心 share 先啦。冇啊，我覺得其實我係好簡單，帶我食聖誕大餐我即刻 OK。都話你中意食㗎啦。其實我覺得如果你對嗰個人係有意思嘅，佢可能就咁講一句，你可唔可以做我男朋友或者女朋友都可以已經一齊咯。我同意啦。有道理。有意思嘅話，其實講一句已經好 sweet。
㗎。咁我真係覺得寧願溝 Gabby 好過請佢食一餐啊，有女朋友啊，大佬。係咪好化算啊？真係幾划算。用錢就可以溝 Gabby 啊？唔係錢係食物，自己煮都得。喂，咁調翻轉啦，如果一個女仔想表白，聖誕節會點用先？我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就會最多經驗㗎啦，捧住一個聖誕花去揾嗰個男仔，然之後同佢講我好中意你啊，咁樣咯，好直接咯。聖誕花係咩花？其實紅色嗰啲啊，商場成日擺嗰啲啊，一兜兜嗰啲啊，幾靚咯。但係佢個男仔會唔會以為係聖誕禮物 get 唔到你想示愛？我講咗我好中意佢咯，但係咁樣其實有啲尷尬咯。其實係好尷尬咯，你攞住盆花，就算真係應承咗，最收尾我要捧住盆花嚟翻屋企，真係有少少尷尬。唔使你捧 ，OK。我講嘢嘅。咁你哋兩個咧，唔好淨係我咧。嗱，聖誕節咁凍啦嘛，咁我就梗係會織啲頸巾啊，仲要織長啲，跟住可以我哋兩個一齊。咁實掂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掂啊！掂啊！如果係仔仔，一定落搭啊！如果你係仔仔，其實我覺得我都 buy 一啲自己整嘅嘢，即係我覺得 DIY 係幾有心思，即係可能用皮揼啲銀包啊，或者整蛋糕咁樣。即係我覺得我有個朋友即係女仔嚟嘅，即係自己用落手落腳揼個銀包俾個男朋友啦，跟住點知個男朋友真係諗住同佢講分手。sad 啊！係咯，有啲人好中意揀呢啲時間咧，即係做好晒禮物嗰時候話分手，唔知做乜嘢。咁啊，啲人咪好興咧，即係表白嗰陣咧，攝張紙或者攝啲戒指嗰啲嘢喺啲食物度嘅，咁可以分手嗰陣都試下，即係 reverse 翻啲嘢啊嘛。但係如果你遇着我呢啲，我會食埋張紙落肚喎，咁我驚你攝10個批都唔夠。咁嚟個別例子啊，咁其實我覺得攝紙仔都係幾 work 嘅，因為咧好多人可能生日嘅時候咧會叫嗰啲路人幫手啦，即係話你可唔可以俾呢個我女朋友，俾呢個我女朋友。咁當個女仔咧收齊晒啲紙嘅時候咧，將佢拼埋一齊，就係一句我哋分手啦。哇正喎！佢本身勁開心嘅喎，應該係呢個男朋友唔知講咩咧咁樣。最黑係咧分手仲要俾其他路人知啦嘛。係喎，真係落晒咯咁講。嗰次你有試過咩？唔係，即係我講呢個咁樣。好似有嘢想講喎 Gabby。咦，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分手嘅話咧，應該用最 sweet 嘅方法去講分手嘅。我就聽過個故事咧，就係咁就有個男仔就約個女仔喺間餐廳度等啦，咁個男仔就唔入去住，咁就喺透明玻璃窗出面咧就貼啲紙去寫我哋分手啦咁樣，跟住咧就咁走咗去咯，咁我覺得好不負責任。係啊，我唔中意。即係個女仔本來好希望去同佢食一餐聖誕大餐咁樣，點知就咁打一句嘢就走咗。好多時係咯，啲男仔即係你知不善言語就唔識點樣講咧，佢可能可以約個女仔喺某個地方，即係可能就佢收工啦，跟住佢就其實拖住另一個新嘅女朋友，就特登喺嗰個地方出現，就俾佢以前女朋友睇到，真係好衰啊！新女朋友。其實我哋啱啱咪話咧，求愛嘅時候可以砌蠟燭嘅。咁你砌個心形啊嘛，求愛嘅時候。咁你分手嘅時候咪砌分手兩個字，砌翻個裂咗嘅心形。不過都抵，我覺得咁浪漫，跟住話分手啊，大佬。係啊，正啊，幾有心。你幻想下個女朋友個樣先。佢好想同你分手。咁啊，可以試下喺摩天輪嗰度分手咧，即係嗰啲走到去勁山長水遠或者去到外地嗰啲咧，勁靚嗰啲摩天輪，跟住諗住上到去一定好浪漫噶嘛，跟住上到最高我一定正同佢講，我哋分手啦。哇，正！個女仔會唔會 hurt 到跳咗落嚟？可能係推個男仔落嚟咧，可能一齊跳咧。好恐怖啊！你哋搞到佢點會覺得聖誕節恐怖㗎？有聖誕老人，有聖誕禮物，仲有火雞食，點會唔中意聖誕節？其實我好中意聖誕老人㗎，因為佢會送禮物俾我咯。哇！你有火雞食好西方啊，好鬼仔咯，因為我覺得係咯，我貴咗性格㗎嘛。係咯，細個會好期待聖誕節咯，因為即係其實係多個藉口買玩具咯。但係而家係覺得，聖誕節係見到啲燈飾、啲裝飾先醒起，聖誕節又嚟啦。即係調翻轉，以前係即係屋企人買玩具俾我哋嘛。但係我哋而家已經叫做半個長輩啦，而家到我哋諗買禮物俾人，其實係好麻煩，好痛苦啊！咁你哋細個咧點樣收禮物㗎？係咪真係有隻襪咁樣送你哋俾？係啊，我以前細個咧會攞一隻襪啦，然之後擺喺個床頭嗰度。咁咧，我第二朝咧就會見到有張100蚊紙喺入邊。100蚊開心啊！收現金㗎，咁細個就收錢，係收咗幾年添啊！仲要我就唔係收錢啦，即係通常屋企佈置聖誕咧，咪會擺棵聖誕樹喺度，跟住後面好多禮物嘅，跟住咧我屋企人就會叫我喺下面是但揀一份啦，揀啱就攞走佢啦，咁樣就算噶咯喎。哇！你都好西化，屋企冇聖誕樹㗎。即係佢突然之間，如果你開咗嗰個係一個發泡膠盒㗎，可能係啊，真係。但係好在我冇試過。其實聖誕老人咧就係即係喺西方啲嘅節日嚟㗎嘛，即係我哋中國係好少慶祝咯。聽
聽講咧，好似係喺荷蘭有個地方就有個老人家好中意幫嗰啲窮人嘅。咁佢有一次咧就拋一袋金，咁就拋入去一個女仔間屋嘅時候，就唔覺意跌咗落一隻襪度喎。咁從此咧將禮物擺喺聖誕襪呢個送禮嘅方法咧，就傳到而家啦。但我聽過另一個版本嘅喎，係咧冰島啲人成日話咧，聖誕老人其實唔係得一個噶，佢係有好多好多個，有9個噶，佢哋有唔同嘅性格啦，有啲會好開心啦，有啲好溫柔噶。我哋咧之前都上網揾過有一個好恐怖嘅聖誕老人故事喎，有冇睇過嗰個咧？進物嗰個咧？哦，我知你係咪講緊嗰個？係嗰個咧，成日瘋傳嗰個啊嘛，超驚！我有聽過有聖誕老人嗰個聖誕故事啊嘛，係超級驚！我嗰晚唔敢瞓覺，你知唔知？睇完之後，我要拉埋我媽一齊同我瞓咯。我而家每年都好驚12月咯。唔夠位，我而家上網揾翻嗰條 clip 出嚟，不如而家好啊，即刻播，快啲播，真係快啲播！熄燈先啊！喺好耐好耐以前，當仲未有聖誕老人存在嘅時候，喺一個好遠好遠嘅國家嘅某個小鎮入邊，每一家每一戶都安居樂業，樂也融融。全個鎮都好唔中意住喺街尾嘅一個中年男人，佢叫路易辛茲，因為佢實在太得人驚啦。佢成日都望實啲細路仔，搞到成村人都唔俾啲細路接近佢。媽媽啊，街尾個叔叔成日請我食糖噶。哎呀仔，你唔好成日搵個怪叔叔啦，佢食咗你都唔知啊。其實路易辛茲係有戀童癖，佢每晚都會偷偷地潛入某一個屋企，然後望住啲小朋友。喺12月24號嘅晚上，佢又如常咁爬入某個屋企嘅煙囪，爬入去小朋友間房。哇，咁多層嘅，哇發達啦，有2個小朋友啊！佢開始慢慢哇正啊！呢對姐弟嘅床邊。正啊！哇不得了啦，個細路好得意啊，隻腳仔肥嘟嘟噶。佢實在太中意小朋友隻腳仔啦，所以佢決定將收埋喺3袋嘅菜刀拎出嚟，手起刀落，小朋友隻腳就被斬斷咗啦。啲血染到路易辛茲嘅白色衫變成紅色，個男仔不停喊，不停喊，好痛啊！哇喂，好多血，快啲搵隻襪笠住個傷口先。白襪瞬間變成紅色，佢家姐俾啲喊聲嘈醒咗，擘大隻眼見到有個男人喺度，就問佢：你係邊個啊？哇大鑊！我咪聖誕老人咯，嚟送禮物俾你哋噶嘛。聖誕老人？未聽過嘅，哈哈，個名好得意啊！聖誕老人啊，點解我細佬隻襪咁紅嘅？呢隻咪聖誕襪咯。每個小朋友呢，只要掛住一隻紅色嘅襪喺床邊，聖誕老人就會送禮物俾你哋嘅啦。佢講完之後，即刻喺3袋度拎咗1條毛巾同埋1包紙巾送俾呢對姐弟。嗱，你哋千祈唔好同人講我今晚嚟咗揾你哋啊，要保守秘密。如果唔係，下年就冇禮物噶啦。之後，路易辛茲就沿住煙囪走咗啦。拜拜，聖誕老人，聖誕快樂，拜拜。返到屋企之後，佢望住染滿鮮血嘅衫同埋嗰隻腳仔，佢覺得好滿足啊！自此呢個世界就少咗隻腳仔啦。但係每逢平安夜，每家每戶嘅小朋友都會喺床邊掛住一隻聖誕襪，期待住一個全身鮮紅色叫做聖誕老人嘅叔叔送嚟嘅聖誕禮物。